每日都出招，個 Pompeo 每日都出招，好似乜都唔做，淨係對付香港咁，即係對付大陸，咁啊順便就幫緊我哋香港咁。他說：此行赴美有三大任務，一是請川普政府保護香港人民，特別援救因抗爭被拘捕的年輕人能赴美就學，並動用國際影響力將香港主權移交港人。最重要是希望美國宣布共產黨是犯罪集團和非法組織。當一個組織啊，中國共產黨喺71年。不斷不斷咁有組織嘅犯罪，咁咧喺定義嗰度啊，就係犯罪組織啊。喺中國係一個犯罪組織，佢喺美國啊，佢美國拉埋啲學生落水，拉埋啲大陸記者落水，實際一個總嘅叫做犯罪集團啊，即係已經喺美國都夠啦，嗰幾萬人啊，都已經係做緊犯罪集團。所以咧，佢就而家佢都喺度諗，佢都喺度考慮緊。我就想攞呢個推一把，呢樣嘢好重要。因為全世界如果明白你係犯罪集團咧，基本上就同你自動脱歐，唔使宣戰，仗都唔使打。他認為香港部分民主派及主流人士混淆了中共與中國，對中共總是退讓與妥協，更提醒對中國經濟還抱幻想的港商，美國都已經承認當年讓中共入世貿是個錯誤，因為共產黨宣言講得很清楚，最終就是要消滅資本主義。而家唔好講我哋啦，大陸土生土長嘅嗰啲馬雲啊，嗰啲最出名嗰啲都俾佢接收曬啦，基本上冇曬噶啦，所以呢啲即係呢個係佢嘅政策嚟嘅。嚇！佢個血裏邊就係有啲咁嘅基因嚟嘅，有咩好講？所以我就話咧，就佢啲罪狀根本就邊個話唔知啊，裝炸底唔知嘅啫，我就唔信。袁弓儀說，當年蘇聯解體時的官方文件都正式宣布共產黨是非法組織。這次赴美行動，他不擔心被羅織勾結外國勢力的罪名，因為他深信行正義之路義無反顧，相信全球受疫情侵害的國家也會一一加入制裁中共行列。新唐人记者梁真、张鹏香港报道。